喂 ，Hello， 大家好啊！又到咗我哋動漫開心天嘅時間啦。我係大家嘅主持，我係黃獎。咁啊，呢個 X-Men 故事有啲博大精深嘅。點解咧？因為我哋唔好講個漫畫歷史，因為太遠啦。咁但係電影咧，其實都做咗3集 X-Men 啦。一集前傳啦，大家見到Professor X 係後生時候仲有頭髮嘅，未光頭嘅時候啦，嗰陣時。嗱，你同我介紹呢啲效果係咪？係啦，全部都係睇美國嗰啲英雄劇都係睇靚仔，睇咗靚仔先咁都有正常嘅。咁跟住另外仲有2集狼人啦。咁所以其實咧，即係之前嘅 X-Men 咧，其實都已經做咗6集噶啦。咁而家呢一集係講咩咧？叫做Day of Future Past 啦，即係佢而家講緊嘅就係一個未來嘅故事。咁啊呢個古仔我覺得得意嘅，點解咧？因為佢好有歷史價值，歷史價值到咁嘅地步咧，其實佢係講緊咧1981年嘅漫畫。我相信好多聽眾可能未出世嘅嗰陣時，咁喺1981年發生咩事咧？佢出咗2集嘅啫，薄依依咁2本書。咁個古仔係講咩咧？係講去到佢哋個時候去到未來啦。即係1981年 X-Men 第一集。咁唔係，第一集係60幾年嘅。OK，即係佢經歷咗好多嘢噶啦。咁去到81年嘅時候，佢要諗下啲新古仔。81年嘅新古仔咧，佢就話佢喺未來。咁遙遠的未來咧，個世界已經係毀滅到即係邊緣啦，好破敗嘅。幾時啊？遙遠未來係幾時？佢講嘅所謂遙遠的未來咧，其實係2013年，即係舊年。即係我哋已經喺未來啦，其實係咪？係咁，但係佢講嗰陣時，究竟發生咩事咧？就係因為咧就有啲巨型機械人。本來咧係做出嚟去對付啲異變人嘅 X-Men， 其實就係因為有異變而發生咗，令到佢哋有啲超能力嘅人啊嘛。咁呢啲巨型嘅機械人咧叫 Sentinel， 就專係咧就係毀滅嗰啲 X-Men 嘅或者其他嘅異變人嘅。咁但係咧呢啲 Sentinel 咧就暴走啊，咁於是咧就普通人、正常人或者其他嘅超能人就冚唪唥都照打。咁於是咧就到最後咧係死剩4個 X-Men。加埋Magneto 即係磁力王啦，咁另外仲有2個超能人，咁係剩翻幾個嘅啫。咁佢哋覺得呢個世界去到咁痛苦點算呢？就穿越時空，就翻去以前去翻呢個1981年，去改變一個好重要嘅歷史，咁令到咧呢啲巨型機械人 Sentinel 咧唔好做出嚟，咁於是嗰個世界咪唔會走向滅亡咯。OK，咁大家可以想象下。大家諗下1981年發生咩事咧？當其時係未有未來戰士嘅。大家諗下呢條橋其實同未來戰士好似嘅。Terminator 咪又係講緊翻轉頭做一件事，令到個世界唔好即係有嗰個毀滅嘅世界啦。另外咧，當其時咧係未有回到未來嘅，係啊，即係佢哋抄佢噶。嗱，佢哋係參考佢嘅。嗱，佢哋嘅導演呢，即係回到未來同埋未來戰士嘅導演呢，都承認呢係有參考到 X-Men 嘅 Day of Future Past 呢個故仔嘅。事實上，佢對後來，因為好老實講，當時個創意係好深，同埋當時好老實講，美國漫威嗰陣時嘅人力嘅資源好強嘅，即係佢擺咗好多好勁嘅劇作家呢去幫佢哋度漫畫故仔。咁所以呢，佢哋好影響到將來好多新嘢都喺嗰度諗。咁嗱，呢個故仔呢。仲有一樣嘢特別嘅地方係咩咧？就係佢有一個特色，佢係話俾你聽。當你去咗以前啦，即係回到去過去改變歷史之後，嗰個世界原來係唔會改變嘅，只不過咧係時間做咗分叉線，就有2個世界繼續發生。咁嗰個古仔到未來之後咧，發生咗咩事咧？就係個未來嗰個世界依然係咁，嗰幾個 X-Men 同埋Magneto 到最後咧，依然都係俾 Sentinel 嗰班嘅巨型機械人殺晒嘅。即係嗰個封面淨係話俾你所有人死晒，咁但係咧改變咗歷史嘅呢一條線咧，又繼續向前行，咁就變咗有2個平衡嘅世界發展咯。嗱，大家如果有留意回到未來嗰3部嗰3套電影咧，佢哋都係 base on 呢一個概念咁樣去諗落去嘅。咁所以佢對後世嗰個諗法，即係講普及文化方面啦，之後嗰個受佢影響其實好深，對時間嗰個睇法，對時間同埋平衡時空嘅諗法。都好受呢件事影響。咁但係電影又冇講到咁複雜啊，有平衡時空。電影就算啦，佢唔好搞到咁複雜啦。電影咧，嗱，其實咧，電影咧，佢就要照顧即係普羅讀者或者觀眾嘅感受。咁所以咧，佢哋完咗之後咧，佢哋解決問題啦嚇，翻去所謂嘅未來啦。咁嗰個未來咧，其實咧又好似即係理想啲嚇，大家好開心，好溫馨咁喺間學校度教緊書。但係咧。即係明眼人咧就發覺，咦唔係喎，我哋睇開之前 X-Men 1、2、3集，喂好慘烈嘅喎，
有啲事情發生過噶嘛，即係阿 Jean Grey 靈鳥好似又死咗噶嘛，阿 Cyclops 又死咗噶嘛，咁點解去到嗰度忽然之間，咦呢啲人冚唪唥都喺翻晒度冇死到嘅咧？因為改變咗歷史，跟住所以所有嘅嘢我哋就抹走咗啦。咁我哋就會有一啲咁樣嘅故事啊，即係我哋有啲咁嘅考慮位咧、矛盾位，我哋會發生咗出嚟。講到你話呢個Tomato 話呢個好複雜咧，我記得咧嗰陣時回到未來咧，佢哋將呢個平行宇宙分叉線要表達出嚟嘅時候咧，佢係即係佢係講個角色咧，用個壁布、用個白板咧寫出嚟畫線咯，係畫線啊！佢咁樣解釋翻俾啲觀眾聽啊，因為太複雜啦，佢太複雜。於是佢要揾一個即係神經博士咧，即係個樣都係愛因斯坦咁樣噶嘛。佢淨係喺個黑板度教你，喺套戲入邊個黑板度講俾你聽。佢預咗大家唔明係。咁於是而家去到呢個 X-Men 古仔度，佢咪廢鬼事咯。佢都直頭唔解俾你聽就算個世界。咁我個未來咪俾佢哋改變咗咯。OK 啦，你應該明嘅，廿幾30年你應該明嘅。係啊，佢就唔再講嗰個平行時空嗰啲咁樣嘅故仔啦。咁但係喺個漫畫度其實唔係咁嘅。漫畫有喺呢件事，我出咗個人物咧喺漫畫度出現係好有代表性嘅。嗰個咧其實咧就係雷射眼啊 Cyclops 同埋 Jean Grey 生嘅一個女嚟嘅。咁如果你睇電影咧，嗰個穿越時空嗰個咧，其實咧就係Wolverine 嚟嘅，狼人嚟。但係咧，如果你睇漫畫咧，其實係 Shadow Cat。咁喺嗰個電影度咧，就靠阿 Shadow Cat 嘅能力帶走Wolverine 嘅啫。點解變咗 Wolverine 去嘅 ？Wolverine 紅啲啊嘛。吓，就係咁嘅。係啊，即係喂呢啲商業元素嚟噶嘛。喂，呢個男明星紅啊，俾多啲去佢做咯，咪做晒咯。咁但係如果喺漫畫書裏邊咧，Wolverine 咧係喺未來世界裏邊繼續打，跟住死咗咯。係啊。咁但係喺個電影度，我要呢個人做多啲啊嘛。咁有個角色咧喺個電影度係冇出現過嘅。咁嗰個叫 Rachel 係咩人咧？Rachel 其實咧就係阿雷射眼 Cyclops 同埋阿 Jean Grey 生嘅女。咁呢個角色咧後來咧就佢亦都穿越啊！佢穿越咗之後咧，跟住佢就留低咗喺即係所謂現代嘅世界啦，即係佢唔喺未來。跟住咧佢就去咗英國去組咗另外一隊 X-Men。咁然之後咧佢對後世嗰個故事就好大影響。點解咧？因為跟住再落嚟嘅故事，個 X-Men 故事咧又再分叉線。點解咧？因為之後嘅故事咧，阿 Jean Grey 真係死咗嘅。咁如果 Jean Grey 死咗，邊個生佢出嚟咧？好疑惑咯。然之後咧喺後來嘅世界裏邊咧，阿 Cyclops 咧係娶咗另外一個女人嘅，個樣係同阿 Jean Grey 一模一樣噶啦。嗰陣時咧，佢仲仍然希望啲男人咧係即係俾人嘅感覺專一啲嘅。你就算追第二個咧，都追過一樣樣嘅。都係掛住舊嗰個啫，替身嚟嘅。即係俾個理由，大家接受佢啦，係咪？咁然之後咧，佢哋係生咗個仔噶，佢係冇生到個女噶。咁究竟阿 Rachel 係邊個咧？佢嗰個自己個身份矛盾好得意嘅，即係嗰個係另外一個故事 which 係今次個電影度係冇 cover 到。咁好啦，Tomato睇一套戲啦，係咪？套戲裏邊最吸引你嗰個角色係邊個？Quicksilver。點解咧？Quicksilver 點解令你覺得佢咁型？靚仔又係靚仔啦，當然。咁佢又唔算好靚仔嘅，有啲花靚嘅，但係佢中間有一個位係佢聽住歌去救嗰啲因為佢好快啦，所以好似時間都停頓咗咁樣啦。咁佢去個子彈飛到一半，佢又可以移開佢，咁個好型。係，即係個動作好型。咁但係只靚仔仲型咯，即係講完啦。同埋佢嗰個異能好型，同埋佢嗰個 present 出嚟嗰個異能咧，佢嗰個用個好得意嘅方法去令到你覺得哇好正。咁點解咧？其實咧好老實講，當年嘅漫畫版裏邊咧，Quicksilver 係冇份嘅，佢冇做過呢件事嘅。佢呢件事咧，其實係電影特登砌佢出嚟嘅。嚇點解咧？因為 Quicksilver 呢個角色咧，其實佢係 Magneto 個仔嚟嘅。咁變咗咧，佢嗰個佢同磁力王嗰個關係咧，佢要喺度交代一下。但係電影度呢又交代得唔係好清楚嘅。咪呢Tomato，你有冇睇到嗰一段啊？佢就係講咗一句，磁力王就係講咗句，我好似識你阿媽咁。咁識唔代表係啦，即係當然佢可以唔認啦。跟住佢個含蓄啊，好係啊，即係好保留咁啦嚇。喂，男人係咁噶啦，即係費事話你知。跟住個仔又話係啊，我阿媽好似都有識過人有呢種超能力嘅噃咁，係冇交代到。但係事實喺漫畫裏邊，佢係父子關係啦。咁所以喺套戲裏邊佢就
其實佢嗰啲華山救母古仔嚟㗎，寶蓮寶蓮燈嚟嘅，即係救阿爸，即係去個監獄度救翻阿爸出嚟。咁又跟住佢就做佢嗰啲即係好型嗰個動作啦嚇。咁事實上漫畫世界裏邊佢都係型嘅。點解咧？因為後來嘅即係佢後來離開咗 X-Men 嘅喺漫畫裏邊，佢係去咗呢個 Avengers 係 Avengers 嘅西岸部隊。即係因為 Avengers 個古蹟都好博大噶嘛，咁佢東西岸係分咗兩派，佢係西岸部隊嘅隊長嚟嘅。嚇！但係 Avengers 唔係後天嘅咩？咁佢先天嗰啲唔係算係外人嘅。其實 Avengers 好複雜嘅，即係佢係好多人都有份 join 佢嘅，即係百花齊放。咁啊 Avengers 係另外一個世界啦，當然就咁我哋又見到一樣嘢咧，就係當然佢好型，因為佢一帶住個 Walkman 嚇，帶住個 Walkman去進入另一個狀態，然之後咧就快到冇人有，即係大家都接觸唔到佢，然之後佢可以改變當其時大家嗰個動作。咁但係咧，其實咧，我想講咧，大家留意下嗰套戲咧，佢話俾你聽咧，佢哋回到去過去嘅時候咧，佢去咗1973年，然之後嗰隻歌咧都係 Time in a Bottle。咁而 Time in a Bottle 咧就係真係1973年嘅歌嚟嘅。OK，咁但係嗰個係一個黑膠碟年代。冇 Walkman 啲啊 ，Walkman 係未做出嚟噶，你明啊？大家唔好懷疑 Walkman 其實唔係美國人發明噶 ，Walkman 咧係日本 Sony 嘅產品，1973年1979年推出市場嘅。Walkman 係咪即係 MP3 啊？唔係，我覺得嗱呢個咧就係即係製作人嘅諗法啦，係咪？即係佢覺得我唔係 MP3 已經古代噶啦，我唔係 MD 機已經再古代啲啦。去到 Walkman 仲唔係古代？大家即係研究下 Walkman 嘅年代，其實都唔係咁古嘅。佢係卡式帶嚟嘅。係啊，即係我相信事實上1973年係有卡式帶噶啦，但係都係大機咯。大家冇一個帶住個機喺身度可以周圍走嘅概念。但係佢要做到嗰個場面，佢要做到佢帶住咗嗰個 Walkman 同個世界脫離咗。係啦，佢要做呢個，佢要做呢個效果，佢要做呢個效果，所以佢就放棄咗去深究。佢夾硬係有啲夾硬啦。咁但係我覺得夾硬都冇所謂，因為件事都係事實上係真係做到個想佢型嗰個效果咯，都幾得意。另外咧，未來世界同現代世界呢套嘢好睇嘅地方係咩咧？好多角色啊！你諗下，即係 Professor X 咧，即係佢光頭嗰個又喺度，有頭髮嗰個又喺度，佢哋兩個冇相遇，但係即係隔空大家係傾到偈嘅。跟住咧，磁力王老嗰個又喺度，後生嗰個咧又要同阿 Professor X 一齊去達成一啲嘅任務即係佢有好多呢啲咁嘅地方咧，其實都出嚟嗰個效果，其實我覺得係百花齊放到教慣你，已經睇到眼都翻埋。跟頭先講啦，我又整多一個 Quicksilver 本來冇嘅角色啦。喺未來世界有幾多個人啊？你數唔數到？仲有范冰冰啊！係啊，大家哇，大佬又咁講啊！你真係好想睇范冰冰咧？套戲裏邊咧，佢就真係唔係太多戲嘅啫，而且淨係好似得一句台詞就其實死咗。因為佢開始好快就死咗，跟住佢話俾你知，原來佢有能力去穿越時間，去翻幾個鐘頭前，所以佢又冇死。呢個就係我哋中國強大嘅表現啊！我哋就見到佢要比較，佢哋要俾啲嘢，佢要俾啲角色出嚟做，等佢打入佢個市場。但係佢又唔係好尊重你咯，佢俾個冇乜戲做嘅角色俾你做咯。你就真係我老實講，我覺得佢得一個動作嘅啫。嚟啦，因為佢做一個角色叫做 Blink， 如果冇睇過漫畫書，可能唔係好覺。如果你睇漫畫書咧，其實 Blink 呢個角色又係咧喺呢個古仔裏邊冇出現過嘅。佢係 Blink 咧，其實咧係去到90年代尾先出嚟。咁而呢個角色咧，好老實講咧，就冇乜點孭個大旗，但係嗰個能力好強，就係咧佢可以做一啲我哋叫做 portal 啊，即係嗰啲空間轉移。咁於是咧，佢喺個空間度整個窿出嚟，咁跟住咧就你嗰日啱啱衝埋嚟嘅時候咧，就可能去咗第二個空間度。其實咧就係即係等於叮當嘅隨意門。咁於是咧動作咯，佢又冇乜動作啦，佢掟波出去，佢成個就掟個空間，掟到門出去。咁跟住即係譬如我同伴想逃走，就可以喺嗰個空間度逃走啦。又或者我有個殺手想殺我啦，咁我喺我前面有道門，咁跟住掟過嚟嗰個飛彈咧，就經過呢個門去咗第二度，於是就打唔到我咯。誤中咗他人啊！有可能係嗰啲啦，又或者誤中翻你自己咧，佢控制咁樣，因為即係佢嗰啲能力其實好型嘅，呢個我都唔否認。但係佢唔係一個好重要嘅角色咯。咁跟住仲有嗰啲咩Warp
Psychopath 啦，即係嗰個印第安人啦，嗰個又係漫畫書裏面好少見啦。Bishop 啦，Bishop 係應該係一個未來嘅黑人嘅未來警察啦。套戲裏邊又係出咗好少，但係漫畫書裏邊又係好勁嘅。點解咧？因為佢係將所有其他人嘅能量咧，就轉化為自己支槍裏邊嘅能量。咁即係你打佢，佢就儲埋呢啲能量打翻你咁嗰啲咧。即係其實星獸路妖嗰啲吸星大法嗰啲嚟噶嘛。即係佢好多呢啲角色其實都吸